大家好，我叫般奴。咁我最近就因為之前我哋片都講過啦，參加咗兩個活動啦，whatever 啦咁樣嘅。咁我都開始係諗緊，我一直以嚟我都係諗緊點樣幫人哋去實現夢想啦，點樣去鼓勵啲人去追求夢想啦。咁但係我哋冇諗到一樣嘢就係，到底我追夢有咩用咧？係啦，咁我知道我追夢我會好興奮啊，價值觀好好啊，有好好嘅人生啊，whatever 啊咁樣。咁唔係個個都做到呢件事，亦都唔係個個都想做到呢件事喎。其實好多人即係講話夢想，我都想發達啦，係咪先？我都想唔使做嘢啦，咁樣。咁係咪個個都大家都唔使做嘢咧？咁樣樣嗱，呢個就係最有趣嘅位啦。就係我哋既然冇辦法去話到俾人哋聽，你個夢想可以達到啲乜嘢？又或者係因為任何人都有唔同嘅夢想，而做唔到一個嘅方針或一個方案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諗到啦。有冇啲辦法唔好咁多夢想啦，唔好諗咁多啦，唔好咁唔集中啦，全部嘢集中喺一個點度咧？我發現係可以嘅喎。咁而家咧雖然呢個係有3個點啦，但係我而家咧我就開始慢慢去諗呢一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用 AI 去實現你嘅夢想，哪怕你係想創業，哪怕你係想投資去到財務自由，哪怕你係想做到出書又好，環遊世界又好，用 AI 去幫你做呢件事，用 AI 去幫你去計劃，用 AI 去幫你去判斷，用 AI 去幫你去生成一啲嘅創作品出嚟，測試出嚟，讓到市場或者讓到呢個世界，令到你啲朋友、家人都支持你，因為佢見到你真真正正可以做到啊嘛。呢係第一點。咁當然啦，要唔要支持嗰啲嘢唔係最重要，重點就係你真正有實現到夢想啦。第二點就係你真係可以賺到錢，二嚟係唔會太影響到你自己生計嘅問題，從而去追夢。簡單嚟講就係你呢個夢想係可以一邊追，又可以一邊賺錢，又或者係呢個夢想佢唔會用到你太多錢嘅，係啦，唔會用到你太多錢嘅。簡單嚟講，其實係兩個 concept 嚟嘅。第一個 concept 就係佢夢想可能可以令到你賺1蚊，另一個方法就係令到你慳1蚊。咁就唔同啦，咁就呢個世界就唔同咗玩法啦。當我去追夢嘅時候，發現我可以賺到錢喎。我反都去啦。當我追夢嘅時候，其實唔係好影響我個生計，我可以唔使出咁多錢，我都可以追到夢喎。咁簡單，不如試下咧咁樣。已經可以做到啦。而呢兩點咧，啱啱所講呢兩點咧，其實係同樣地可以論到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第8個目標，體面工作同埋促進嘅經濟成長。出咗邊個經濟成長？邊個體面工作啊？你咯，你識得用 AI 去做事，你識得用 AI 去為你嘅夢想做到嘢，然後賺到錢，甚至係你亦都可以唔使顧慮你自己嘅生計，唔使又打多份工嘅情況下去追到夢，呢個咪體面工作咯，呢個咪促進經濟成長咯。邊個嘅體面工作？邊個促進成長？你嘅工作咯，你嘅經濟成長咯。當然呢個亦都因為你嘅經濟成長，因為你嘅一件事，佢可以影響到更多人，從而整走咗個社會。咁呢個我哋唔好講到咁遠。我想講到一個好有趣嘅一點，呢個亦都係最後一點，就係建立一個，不如俾大家一個可以分享夢想、可以測試夢想嘅平台啦。你講過咁多嘢，其實你唔講冇人知㗎喎，你唔測試過冇人知㗎喎。我最近其實都唔係最近啦，幾個月前㗎啦已經係。咁啊，join 咗一啲活動，就係有一班喺後面坐喺後面嘅中學生喺度諗啲創業計劃。話錢你唔使諗㗎。做唔做到你唔使諗㗎，你咁多諗法嘅，我心諗，即係我個人責任啦，就係你 check 過咩？你有測試過啲諗法咩？佢有講過話要使錢咩？可能我俾錢你咧，係咪先？可能我唔使你出錢咧。呢啲所有嘅嘢，其實你都係未諗就已經 block 死自己。點解啊？因為你冇測試過咯，因為冇人同你講過咯。所有人同你講都係同你講話，你夢想係唔得嘅，夢想一定要使好多錢嘅，夢想係一定唔掂嘅。你測試過咩？你有做過咩？通常都係冇做過嘅人，冇測試過嘅人，或者衰咗又唔認嘅人，佢咪同你咁樣講咯。但係當你一個人衰咗而會改，測試過又會去改，會堅持落去嘅人咧，佢一定會好專注於
鼓勵你去做呢件事，因為我就係咁樣嚟嘅，我就係測試好多嘢，然後死咗火，然之後繼續落去。咁我就覺得我要整一個平台出嚟，係俾到大家更加容易去測試同埋交流呢個夢想。咁最後一種就係、即係除咗呢個平台之外咧，仲有一種咧就係可能會真係直情有冇啲方法可以喺個基金上喺投資上去幫助到大人追求夢想咧？不過呢個係去到好遠先講嘅。咁我想先做咗呢三樣嘢先，幫人哋用 AI 追夢賺到錢，或者唔影響自己生計。第三點就係一個平台，可以俾大家分享夢想同埋測試夢想。